見到我同阿雷醫師今次又請到阿 Doctor 高嚟做我哋嘅重點嘅嘉賓啊！萬眾期待啊！多謝。佢咧本身咧佢就係、其實佢係澳洲噶，首先係澳洲全科醫生第一個 title 嚟嘅，即係嗰個。然後咧佢多倫多大學啦，就係唐寧堂係醫學博士嚟嘅，家庭醫學。然後得到德國慕尼黑嘅大學醫學博士。呢個係糖尿科醫學。仲要糖尿科啊！哦，同埋咧佢係自然療法醫生都唔使講啦，澳洲全科醫生添。喺佢嗰個仲有復旦大學醫學博士咧，好難嘅。即係我話多啲高咧，其實佢50加㗎啦，一定50加。我哋兩個夾埋咧過百幾歲㗎啦。嗱，你哋估到啦嚇，佢兩個夾埋過百幾歲，所以咧佢用咗之後啦，到而家先你11月16號用嘅。係。其實你睇翻佢，以前咧呢啲都係有啲火星軌嘅，你睇到啦。就係啲紋啊，嗰啲隔離嗰個仲犀利咁樣嘅。你睇佢之前之後佢用到嘅情況，嚇死我！所以佢就震驚啦，就全套咧佢係即刻話你一啲 send 啲資料完你過嚟俾我，即係佢全部研究，唔單止自己用啊，你教乜嘢。所以我要真係請佢哋分享咧，呢啲都唔使講，因為人哋真真正正喺呢個裏邊咧，佢係深挖到佢原理點解做成咁樣，因為見識太廣啦，幾十萬嘅機佢都用過。單單咁樣嘅2-3萬架機可以做到咁嘅效果，點解會咁樣？所以話多多哥嚟講，而家我哋繼續多多哥，你開始。多謝。俾啲掌聲，多謝。多多哥同我哋講下，到底呢個泰乙兒佢嘅秘密喺邊度啊？嗱，咁啊呢個泰乙兒咧本身咧係一個可以做到我哋嘅 reverse agent， 即係我哋叫逆齡啦。我哋喺台灣啊、日本啊、韓國啊、香港而家講逆齡㗎啦，唔講凍齡㗎啦，凍齡 out 咗㗎啦。其實咧，傳統嘅醫美大家都好多朋友相信都做過啦，譬如有呢個超聲刀啊、超聲炮啊，有冇做過啊？揩扶刀啊，喺香港各大嘅美容院啊、中國嘅美容院啊，咁其實咧，佢而家集中嘅所有嘅醫美嘅美容儀器可以做到逆齡咧，來來去都係幾樣嘢。第一係用一個光波嘅熱力啊，深層嘅光波嘅熱力。如果我而家舉一個例先，超聲刀大部分人都聽過啦，大部分女士都用過，包括我自己幫人操刀，我自己有用過。超聲刀咧就係一個光加熱，可以深層去到皮膚嘅底層，即係我哋揸住一個儀器喺個面度卜，好似個燙斗咁卜，之後我哋首先畫咗9宮格嘅，喺塊面畫咗9宮格就卜。就卜，咁係咩意思咧？原來咧，佢就將一個能量嘅光波嘅能量打入我哋皮膚嘅第5層。我哋皮膚總共其實係要細分有5個 layer 嘅，由我哋嘅表皮層、角質層去到最底嘅底層、基底層嘅我哋有5層嘅。佢直接打入去入邊咧，佢就將我哋基底層嘅一啲，譬如有啲人啊面上比較肥啲啊。想收緊靚咧，打呢個超聲波咧就超聲炮啊，超聲波咧叫咩？就打落去就將佢底層激活佢，將佢溶解佢，將我哋代謝去，因為當一嚿豬肉最底層係咪全部肥膏嚟㗎？係。首先將個肥膏溶解咗佢，係溶解咗之後咧，個表皮就收緊，所以點解可以做完之後可以喺30日之內咧拉緊晒，入邊冇咗，其實佢係溶解咗其實係代謝咗，咁啊透過我哋嘅淋巴啊、大便啊就排咗啲脂肪去嘅。咁啊，首先就將底層灼傷咗佢先，灼傷咗之後咧溶解咗，就再增生原有嘅骨膠原出嚟嘅。咁呢個係佢嘅機理嚟嘅。咁啊，如果有機會咧，可以逐個儀器同大家分析每一部美容儀器個機理係咩？我都好清楚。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用個儀器一打落去咧，其實咧，大家有冇用過一啲嘢咧？表皮唔灼傷，裡面受熱灼傷嘅喎。好，又而家外邊好多儀器都係咁樣嘅。首先咧，我哋唔會灼傷個表皮，係要裡面受到熱力將佢溶解咗。溶解咗咧，就將佢代謝，咁就冇錯啦。咁我哋嘅泰乙兒咧個機理作用咧，紅光嗰個部分咧，其實咧個作用一樣，佢係深層幫我哋皮膚依個部分加熱。嗱，點解做完之後咧，呢度好多嘅會員我見到都係收緊咗嘅，因為佢將深層呢度
加熱咗佢，將佢溶解咗佢嘅。溶解咗之後咧，佢就會重新喺呢個咧溶解咗啲舊有嘅脂肪，咁咪重新嘅一啲骨膠原咧就會增生出嚟。咁皮膚呢個表面咧就拉緊咗，即係等於我哋做咗個小切口嘅切皮拉上去。嗱，當然啦，係需要少少時間嘅，即係你唔好話今日照完，聽日話要得到即刻要效果啊，梗係唔得嘅，呃人嘅。除非你做手術，手術都唔得，手術都要7日10日啦。咁你做完之後，佢咪會拉起上嚟咯。咁要紅光，咁點解佢會跟住點解會皮膚入邊嘅細胞更新咗咧？就呢個咧歸根究底就呢個就係太歲嘅生物波。因為我哋每一個我哋人體有幾多細胞啊？有冇人知啊？人體有60兆細胞。咁我哋嘅細胞其實你要揾到一個對應生物嘅一種細胞，係同佢產生一個共振一個對應咧。咁而家世界上咧，其實有好多生物都做到嘅。不過同人體最接近嘅一種生物波咧，原來就係揾來揾去秦始皇喺度揾來揾去就係揾到原來太歲。波長啊，太歲入邊佢產生佢個波長嘅生物波咧，就同人體細胞咧係好 match 嘅，即係我哋好配對一個產生一個共振啊。咁點解令到呢個我哋嘅細胞可以重新更新咧？點解要靚咧？咁啊歸根究底就係同呢個生物波我哋太歲嘅生物波咧，就係完全有一個關聯嘅，冇錯。咁第三種波咧，我所以要講梯子理論。第三種波叫量子波。咁量子波有冇人聽過量子呢樣嘢？有聽過啊？2022年嗰個量子嗰個諾貝爾獎係啦，2022年即係已經講緊量子。嗱，其實我舉個簡單啲嘅理論，大家一聽就明白㗎啦。原來喺北京航天科技太空總署嗰度咧，每一年都派太空人上太空嘅。咁太空人最近嗰幾個太空人落翻嚟，原來佢喺太空咧超過365天嘅喎。咁啊太空人嗱，我哋普通一個人一年會唔會有幾次會病㗎？有發燒啊、感冒啊、唔舒服啊、流感啊乜都會㗎嘛。咁太空人如果喺太空船入邊，佢空氣又冇靠嗰啲佢嘅入邊嘅內存嘅空氣，咁如果病咗點算咧？咁點知佢點樣病咧？佢唔會派個醫生上去㗎嘛。因為醫生上到去自己能醫不自醫都醫唔到自己㗎，喺個太空船入邊好特別㗎呢個結構啊！咁咧原來咧航天科技咧喺北京咧有個量子嘅儀器，個量子儀器咧超過1個億嘅，人民幣1個億嘅，咁佢就拎up咗太空船，太空船有個 mega 嘅大型電腦嘅，就一條條嘅芯片咁貼住喺個每一個太空人嘅身體嘅五臟六腑嘅，咁佢咧就發射個波長量子波上去，喺佢咧佢就產生一個回饋作用，feedback 落去，俾翻佢個量子嘅儀器入邊，喺佢個 monitor 度咧就睇到晒而家呢一刻呢個太空人心率有冇問題啊，心臟有冇問題，骨質有冇疏鬆啊，全部睇到，有冇譬如白血球細胞有冇多咗啊，紅血球細胞有冇病毒入侵啊？全部睇到晒。佢靠乜嘢咧？原來就係靠量子波。一解釋就明白㗎啦。因為你佢就係透過呢個駁住去產生呢個回饋，量子回饋，咁你可以睇得到。喂，量子糾纏咧有啲咁嘅意思。量子糾纏係另一樣嘢嚟嘅，都係呢樣嘢嚟嘅。量子糾纏係都係一樣嘢，即係量子又講兩句啦。即係譬如我喺今時今日站喺台度。識到呢位靚女，可能就係前世今生同你有啲關係嘅，可能你前世係我。呢個係佢得咗個原理喎。係啦，證實咗嘅。我點解會認識到你，同你做到朋友，做你深交，做到閨蜜？原來我同你前世今生，我哋同你有量子糾纏嘅。嗱，我哋講翻去細胞入邊，佢點解量子？所以咧，點解呢個太乙儀咧，佢將呢個量子嘅波長呢個芯片咧植入咗呢個儀器度。咁佢產生呢個量子波，咁呢個量子波再加埋頭先話太歲生物波，太歲波啊，紅光嘅生物，紅光呢個波咧本身咧好犀利㗎，佢可以做到消炎啊！所以點解好多朋友咧嗱，我發覺有啲用戶咧，譬如佢有啲有啲脂肪粒喺度啊，
咁你只要照一段時間，你嘅脂肪粒係會冇咗嘅。我先講咗原理就係點解咧？佢係深層將佢個多餘嘅脂肪，我哋叫脂代謝，即係脂肪代謝走去，佢就唔見咗，所以照做下會唔見咗。包括有啲病毒啊，有啲油啊，即係輕微可以改善到嘅。啊，同埋我哋呢個機可以做到叫糖代謝，糖代謝即係糖化，我哋講 H 糖代化，糖代謝即係包括你有糖尿啊，我哋可以改善，我哋只可以講改善啦。糖代謝、脂代謝，人體所有嘅代謝，將我哋嘅代謝加速，產生多啲嘅 ATP 啊，有啲應該就講啊，產生多啲嘅 ATP， 所以點解盧醫師同我講，喂，你集中照佢肚腩啦，咁你又會肚腩唔見咗。其實呢個叫脂代謝，叫脂肪代謝啊，代謝走去啊，咁啊，所以做到個效果啊，三樣嘢 match 係啦，三種幫大家互補，包括咗點解有啲人照完塊面咧，喂，紅光滿面咧，其實佢個血循環，我哋講微循環、血循環，個大循環好咗，個心臟一泵起，走翻全身又上翻嚟，所以點解個皮膚會好咗、紅潤咗嘅？啊，咁個血流嘅代謝嘅速率快咗，啊，所以有一個排毒嘅功能嘅，啊，我哋呢個叫細胞排毒啊，咁產生大量嘅 ATP 細胞嘅排毒，係啦。咁呢個前瞻嘅科技咧，其實同瑞士有關係嘅。我記得我自己大概8年前用過一個瑞士嘅儀器，都係18萬嘅，啊，我就送咗俾人啦。18萬真係冇花冇價，18萬。佢 made in Switzerland， 瑞士嘅，真係好貴。但效果點樣？效果就喺當時嗰一刻咧，全球係頂尖㗎啦，但係佢價錢貴啊嘛。嗱，但係佢就冇佢嗰個儀器咧，係集中喺美容啫，純粹淨係美容，佢冇集中話可以其他身體健康嗱。咁我哋太乙儀咧係可以改善身體好多問題又可以改善嘅。咁詳細可以慢慢講嚇，因為佢參照咗有瑞士、有德國啊、有中國啊幾方面嘅一啲理論集中。嗱，我哋個膝頭哥需要有膠原蛋白支撐，嗱，所有嘅器官入邊都有膠原蛋白同埋脂肪，先可以整個人。如果唔係你行到都行唔到嘅，你冇膠原蛋白，你喐呢度痛，嗰度係痛，嗱，面又墮晒落嚟嚇，全身。所以點解食物譬如食多啲人哋話食多啲豬皮咧，其實都係有啲用嘅。咁啊，再加上照儀器啊。咁其實係有用嘅。其實骨膠原補充咧，咁樣食法咧，都係10%啫，其實冇咩效嘅。咁如果你用第二啲方法咯，當然好啲啦。因為佢唔係水解骨膠原，所以你只可以吸收10%。咁遲啲可能我哋有啲水解骨膠原，你食咗吸收80%咧，係咪啊？哇！係啦。咁骨膠原咧就要配合儀器將佢消溶咗佢之後，你再重新吸收，就好快啦。即係刺激到佢產生。係啦，刺激佢產生。彈性纖維好似網兜咁。係啦，彈性纖維網兜啦，呢樣嘢即係等於我哋唔使好似我哋去到嗰啲醫美中心打膠原針啊，我幫人打膠原針，打落轉一支膠原針打落去咧，佢就喺下面因為佢係模仿我哋身體嘅膠原嘅，但係一支膠原針要3000幾喎。但係你一塊面你可能要打3支針喎，3支、1支、2支、3支拼埋，咁啊9000幾嘅咯。但係維持得幾耐咧？維持係3個月到5個月咯。嗰啲叫膠原針，喺韓國好流行嘅。膠原針，不過有啲痛嘅，好慘嘅，住落去你又要撳下佢喎。咁我同玻尿酸有咩分別啊？哦，玻尿酸咧就同人體就唔 match 嘅。玻尿酸咧有啲唔好嘅質量咧係唔流失嘅大陸㗎啦，但係膠原蛋白咧會自動流失，你就安全。你有冇睇過有啲人打咗個下巴玻尿酸啊？20年啦，都有個硬化喺度嘅，所以玻尿酸好危險嘅，所以唔好亂咁打玻尿酸。玻尿酸Botox咧就危險度就冇乜，不過有啲人如果敏感都會死。中毒啊！呢排好多肉毒素咧中毒啊，打多一陣。有一個人支牌中毒死咗嘅，但係所以打肉毒桿菌之前咧，我哋要做個皮膚抗敏原測試。首先喺個手度打咗先嘅，睇下有冇敏感先，跟住喺頸喺呢個位打一針少少掂下有冇，幾個鐘頭內睇下有冇敏感先。佢個人咧就唔識
就唔理你啊，照打晒先。點知佢原來1萬個入邊咧，可能有1-2個嘅呢啲敏感咧，會窒息而死嘅。因為佢係一種菌嚟㗎嘛。係啊，肉毒素嚟㗎。肉毒素，波頭就係肉毒素嚟㗎。啊，唔係個個可以打嘅。不過基本上安全嘅。啊，不過即係我哋而家講緊治療法就唔講嗰樣嘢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即係有危險啦，有風險啦，有危險係啦。咁啊，呢個膠原蛋白流失咗之後咧，你個人就顯得衰老。所以點解喺香港喺30年前開始飲呢個 Franco House 有冇聽過大家？膠原蛋白飲啊，30蚊一支，30幾蚊一支啊！國內啲朋友，我啲朋友個個走去海港城攞個大箱去買嘅 Franco House。係想封翻嚟。係啦，其實咧多多少少有20%係飲得到，係幫助到，但係第一。人體好奇怪嘅喎，佢生理結構好奇怪。你一飲落去嗰下咧，佢唔係即刻走去面嘅喎，佢要睇下你身體缺乜嘢，又唔係到個肚腩。嗱，譬如你而家你膝頭哥係壞晒，行都行唔到嘅，痛嘅。佢去晒膝頭哥。佢走佢機制咧，就係走去膝頭哥去做膝頭哥，先幫你補膝頭哥。補完膝頭哥咧，如果你孤寒一日飲一支啊，佢只係救咗你膝頭哥少少，入咗膝頭入。就救唔到你塊面㗎，所以你一日起碼要飲3支，你先救完呢個多餘咧，就走去塊面度嘅。人體嘅機制就係咁樣嘅。都唔明顯嘅，我見過好多人。唔明顯啊，20%到啦，啊唔明顯，即係有好過冇，啊有啲飲好過冇，但係最好嘅就係集中機制啊！我哋食物都有啦，需要啦，集中機制。譬如我係想補個塊面嘅，好似阿盧醫生話，我要塊面靚嘅，你咪集中照塊面咯。強迫我哋嘅底下產生膠原，強迫我哋嘅機制產生嘅膠原，啊，用咗個脂肪，係用咗啲多餘嘅脂肪代謝走咗去，代謝走啲垃圾先，激活個細胞，激活個細胞重新產生嘅乾淨嘅膠原蛋白。啊，呢個真係，呢個你知道個原理啊？原理啊，係啊，好犀利啊，好重要個原理。呢種即係等於我哋而家有啲譬如火災，佢係燒都冇辦法，佢係全身都創傷。嗰陣時機制咧就係身體機制啊，好中意骨膠原嘅，因為佢長翻身體所有嘅軟骨組織。當其時，如果你食大量嘅骨膠原咧，即時會補到嘅。再照埋部機咧，你個傷口咧就會埋得好靚咯。傷口埋得好靚，因為咧紅光咧係修補我哋嘅傷口，令到抗發炎因子重新康復。所以有啲受傷嘅疤痕嘅人，你狂照啊！即係啱啱你俾刀界傷下，你狂照啦！哦，啱啱你睇到啊！阿鄭生啊，你住咗幾次就賣口晒，住咗幾日啦？幾日？所以如果而家大家要快速靚咧，仲有一個方法嘅。首先要洗面洗乾淨啲啊！唔知阿金老師有冇啲好靚嘅洗面啊？係啊，有㗎。首先你要將我哋外邊呢層咧，角質層。洗乾淨佢，磨衫磨走佢，洗乾淨晒佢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照燈或者光咧，其實會有折射嘅。如果你個角質層厚又污糟咧，但係會折射走翻出去嘅。所以效果就唔會攞到。如果你可以攞到90%，可能你污糟邋遢，成日都唔洗面嘅嘛。啲水肥下，你知男人都污糟㗎。40%啊，可能得40-50%。你洗乾淨塊面咧。跟住再照咧，效果起碼多20-30%。呢個真嘅，好勁，因為我自己深體驗，我自己洗得好乾淨先去照。嗱，斑咧點解會改善到咧？呢個問題又問得好好，因為我哋主要咧，佢係可以令到我哋個微循環好咗啊。個斑咧會慢慢淡咗嘅，同埋照紅燈咧係將裡面消炎嘅一啲細胞咧係消滅咗嘅，所以佢會輕微淡化咗個斑。啲屋企人有好多暗瘡啊嗰啲，你就大量照佢啦。消炎殺菌，
唔見晒嘅，啲紅印都會慢慢淡。暗瘡啊呢個，呢個暗瘡啊！嗱呢啲咁大嘅暗瘡你睇下，哇，好嚴重！佢呢係照1個月到嘅咋，1日2次喎，60分真係俾心機。你將呢個個案俾你仔睇，佢就好俾心機啦。又吞佢，坑都會埋位㗎，因為膠原蛋白生翻嚟啊。漲翻嗰陣時咪冇咗個坑啦。唔好意思，膠原蛋白漲翻都冇埋，坑都冇埋。梯子理論咧3把駁落去嘅。係啦，3種駁落去嘅，佢由紅光開始嘅，紅光消炎殺菌，慢慢燒到佢深層嘅底層。燒完嘅深層底層就先等於我哋用個揩扶刀啊、超聲刀啊。第二就重新嗰陣時咧就用太歲生物波修復咗太歲生物波。第3種就係量子波，量子波就同佢產生咗共振，拉扯3種嘢咧就將佢幫助呢個膠原蛋白啊、結締組織啊、冇成纖維細胞全部更新。梯子咧就紅光、太歲波、量子波3種，就好似駁咗梯子又係深層嘅地方。係啦，即係個一環扣一環，一環扣一環。因為紅光咧就第一個防線就可以深入到將佢溶解咗垃圾，將佢代謝走去啲垃圾，所以塊面咧突然間消炎晒啊、爛晒嗰啲全部好翻晒。膠原咧就慢慢生翻出嚟嘅，靠埋太歲波修復。多得講，我有個問題啫。嗱，市面上咧都有啲紅光嘅產品嘅，係，亦都有量子嘅產品、量子波動嘅產品嘅，係咪呢啲咁嘅產品都冇呢個效果啦？阿金老師問得好好呢個問題。第一，市面上嘅產品咧，紅光咧，佢出邊紅光好多中醫嘅機構都紅光，佢係純粹係消炎，係做唔到純粹係消炎㗎，修復係靠自己嘅，佢修復唔到嘅。我哋有太歲波，用太歲波嚟修復。出邊嘅量子波咧，量子就係量子，佢就唔可以消炎嘅。量子波咧就產生共振，幫你處理問題嘅。佢就唔會同你消炎嘅。佢又唔係同你好似太歲幫你修復，量子波就唔得嘅。量子波係做另一樣問題。但係而家呢樣咧就3合1。哇！真係喺你所知，目前嚟講有冇其他類似嘅產品？暫時我真係未見到。有埋量子咧，佢係同一時間嚟處理你皮膚上入邊一啲古靈精怪嘅問題。即係譬如你個細胞你嘅 DNA 出咗錯，量子係可以做到呢樣嘢。量子都幫你。量子波係好奇怪嘅。好過癮嘅。量子波係好特別嘅。嗱，量子波咧兩樣嘢，譬如你有啲人咧，點解隻眼突然間跌咗落嚟嘅？嗱，譬如重症肌無力啊，跌咗落嚟。咁咧，呢個量子波就做到嘅。但係量子波就係做唔到你消炎啊、皮膚啊呢啲就唔得嘅。佢輕微可以產生一個頻率可以幫到，但係量子波咧就係處理啲古靈精怪嘅問題嘅。量子拉扯叫糾纏就拉扯，所以你照緊啲波，你會感覺到佢扯你㗎。會啊，有一種扯力㗎。有種扯力嘅，有啲係好強嘅扯力㗎。係啊，下一次再等阿多德高有時間咧，就再同我哋分享一下，到底呢個太乙兒除咗美容之外，醫美嘅效果之外，對於我哋嘅健康個原理喺邊度啊？點解可以改善到咁多病？其實都有個醫學原理嘅。好，期待。再一次多謝多德高。多謝。